邊啊！哇，呢個花園即係呢個係買一送二其中嘅一啦。係啊，咁呢個花園其實目測嗰一個面積咧，差唔多都要100成百方噶啦。係啊，成百方噶啦。你買嘅喺呢度，出邊呢個係送嘅喎。啊，呢度先係你使出錢嘅地方嚇。哇，其實佢業主呢度係入門口啦。保養得好好喎，呢個單位真係。邊房咧，佢都係啲嘢已經基本上都清走晒㗎啦。冇錯。啊，張床咧佢係1.8嘅，1.8兩邊咧佢本身都係有床頭櫃㗎啦。飲酒嘅，做翻一個地下酒櫃。做翻一個酒櫃呢個位置。即係好多別墅佢哋就係咁嘅喎，酒櫃酒室即係有錢人就係做酒櫃啦，或者你中意飲茶可以做翻一個茶室啦，都得嘅。中意打台球啦，你完全可以擺喺呢個位置，擺一張大嘅一啲台球台喺呢度都得嘅，或者你做翻嗰啲 KTV 啊，喺呢度 K 歌啊。哇！呢個較正喎，佢唔會話影響樓上樓下喎，即係冇咁多噪音啊嘛。呢個係97個方，3房1廁，但係咧送嘅面積非常之多。你使錢嘅地方係90幾個方啫，但係你用翻嘅話，哇，成分咗2倍。差唔多。樓下咧嗰邊就有嗰啲海鮮食肆啊、餐廳啊，同埋一啲燒烤店啊、一啲飲早茶、食早餐嘅地方，同時都有嗰啲便利店鋪嘅，所以話非常之方便大家嘅。Hello， 大家好，我係喜家鳳啊。Hello， 大家好，我係家聲。係啦，今日我哋喺邊度啊？實里銀灘。哇！冇錯啦，我而家同鳳姐咧就喺呢個實里銀灘呢個碧桂園鳳凰酒店前面嘅呢個沙灘上面啦。呢度係成個實里銀灘最長嘅一個沙灘啦，又係最靚嘅一個景啦。如果有嚟過呢個海邊呢度實里銀灘玩嘅咧，基本上都嚟過呢個位置噶啦，嚟過呢個沙灘游水啊，如果帶小朋友出海啊、坐船啊，哇，真係舒服。今日幾多人喎？已經開始游水咯喎，哇，望到魚咯喎，有冇見到啊？有啊。哇，嗱嗱聲拎個桶去俾佢啦。你去啊？去啦，我去噶啦，你影住啊，你做嘢啊。又想偷懶啊？好，講翻呢邊係我哋一期嘅一個沙灘。我哋今日點解要嚟呢度咧？因為我哋今日啱收到風，出咗一套非常之平靚正嘅單位，好虛揭嘅，主要係冇錯啦，可以用買平層嘅錢啦，買翻類似別墅嘅一個感覺嘅單位，即係非常之靚啦。買100平得翻300平喎。哇，即係抵唔抵咧？非常之抵買啦，300%嘅贈送啊，贈送啊！係啊，真係啊，呢個實用率。好，咁你講翻下，咁呢個單位係一個97個方嘅，然之後咧3房1廁單位，但係咧佢送得非常之多，送埋花園啦，同埋送埋地下室，個使用面積差唔多用到300個方嘅。咁業主咧都 keep 得非常之好啦，佢買翻嚟嗰陣時都非常之高位買翻嚟，咁而家都係劈咗價，非常之要尺嘅，等翻出嚟賣啦。咁我哋如果粉絲朋友咧想買翻咁樣嘅單位咧，就一定要留心睇翻呢條片啦。個單價咧，如果計翻300個方贈送面積一齊計翻咧，個單價先去到2000零蚊，唔夠3000蚊嘅單價。係啦，即係業主真係忍痛割愛啊！真係。好啦，咁講翻呢邊嘅一個生活配套同埋交通啦，呢個係我哋都要講嘅。第一個方面講交通啦，如果你粉絲朋友咧從香港關口翻到嚟咧，要點樣翻嚟咧？係坐我哋京橋巴士啦，呢個係最方便嘅交通方式啦。係。可以喺我哋嘅一個路或者連同關口過完關之後，直接坐我哋嘅京橋巴士，現場買飛都得，或者 S 上面買飛都得。咁係飛價咧係25蚊嘅，25蚊就可以坐到我哋實里銀灘嘅一期交通中心。咁呢個一段路咧，大約係70分鐘左右就可以到我哋一期交通中心落車。咁你今日要睇嘅咧係觀山海嘅屋苑。咁我哋觀山海咧就喺我哋交通中心隔籬，咁如果你落完車之後咧，行路過嚟咧，大約咧唔使轉車噶啦。入到屋企嘅話咧，大約係5分鐘左右就可以行到你個單位門口啦，非常之近距離嘅。同時咧，我哋一期觀山海咧係我哋最早期嘅一個開發嘅一個屋苑嘅，咁非常之近住我哋嘅沙灘啦、海邊啦，同埋我哋呢個鳳凰酒店嘅。啊，你睇到呢個酒店真係靚仔係咪？好高卡士啊！即係見到我都夏天嗰陣時咧住一晚係差唔多800幾蚊嘅喎。哇，未住過。可以體驗一下啊，鳳姐。好啦，等我下次搵到錢先啦。OK， 咁講翻我哋呢邊嘅周邊嘅配套啦，頭先都講咗啦，因為觀山可以冚住我哋呢個沙灘噶嘛，所以嚟沙灘游水都非常方便。同時我哋睇到酒店呢排下面咧係有一排食肆嘅，海邊我哋都知啦，游完水之後咧可能肚餓，想食啲嘢，補充下啲能量。樓下咧嗰邊就有嗰啲海鮮食肆啊、餐廳啊，同埋一啲燒烤店啊，一啲飲早茶、食早餐嘅地方，同時都有嗰啲便利店鋪嘅，所以話非常之方便大家嘅。再講翻我哋呢個
呢個鳳凰酒店後面咧，仲有一個雙業體嘅，嗰邊係有個會多多超市啦，有啲日常所需嘅一啲物品都可以買得到，同時咧食嗰啲早餐啊，有啲係M 記都有嘅，M 記喺嗰邊都開咗一間嘅，所以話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即係應有盡有咯。就講翻，因為我哋一期呢邊係冚住我哋嘅如果成日有睇片都知啦，銀湖市場都係喺我哋一期同三期嘅交界處嘅。咁我哋觀山海呢邊過到去嗰個銀湖市場買嘢都非常之方便，所以話咧住喺呢個屋苑又可以享受翻呢邊海邊嘅沙灘啊、風景啊，又可以享受埋我哋呢邊嘅生活配套設施，非常之方便。係啊，真係好難得咯呢啲咯。冇錯啦，咁我哋講完呢啲之後咧，我都想睇翻下嗰個高卡士嗰個鳳凰酒店先啦，我都真係未住過嘅。引翻一下呢個酒店嘅一啲配套設施出嚟，真係非常之靚仔。如果有嚟過呢邊玩嘅咧，就可能都有睇過呢邊嘅一個酒店嘅情況嘅。因為我哋之前喺呢度翻工嘅嘢都喺呢度。哦，咁你肯定經常住啦。我冇住過啊，我真係冇住過鳳凰酒店啊。講真，我只係有一次係同同事住咗一晚啫，住咗隔籬呢個浪琴灣嘛。有少少啊。係啦，呢度有啲食噶啦。呢度喺度裝修緊啊，有少少。好嘈啊！好嘈啊！好嘈！呢度就嘈啲咯。因為天熱啦，裝修開工啦。哇！呢條街好嘈。啦，講翻。我哋頭先行過嗰條路咧，就係綠道嚟嘅。咁呢條綠道咧係一直穿過我哋成個一期啊，同埋三期嘅。咁平時呢條綠道咧，你可以跑步啊、踩單車啊，都得。但係嗰啲小車係入唔到嚟嘅。咁呢條綠道咧係一直可以行到去韶關灣嗰邊嘅。哇，好高卡士啊，真係。嗱，上面咧仲有一個非常之大嘅一個叫咩啊？嗰叫咩啊？一個非常之大魚缸係嘛？叫魚缸咩？嗰個圓柱形嗰個咪魚缸咩？圓柱形嗰啲就係佢啦，冇錯就係佢。係咪講佢啊？係啊，入邊有好多魚嘅。誒，頭先鳳姐話要問可唔可以食嘅，就係嗰邊。即係一見到我都諗到清蒸啦，定係紅燒噶啦。去睇下佢，你想清蒸咧？呢邊其實呢個鳳凰酒店咧本身係有啲食肆嘅，本身係有啲店鋪嘅。而家都呢度有個咖啡喺呢度開緊。哦，可能佢之前都係來玩嘅人少咯，天冷啊嘛。依家天時熱啦，可能慢慢都開翻噶啦。係啊。呢度都可以做翻呢啲網紅打卡點啊。係啊。有朋友啊咩過嚟影翻啲片都幾靚啊。好多人中意喺呢個位置影相嘅。清蒸啦，清蒸啦，睇起身嘅清蒸比較好食啊。紅燒好食啲。咁我哋行到前面嚟。酒店嘅大門口，咁我哋其實從觀山海個屋苑咧行到呢個酒店咧都非常之近距離嘅。如果你係有 friend 啊，想過嚟住啊，想過嚟玩啊，可以幫佢拍埋呢個酒店嘅房，就住喺呢度，非常之方便。好有面咯！哇，住翻咁高卡士嘅地方，五星級酒店就喺我屋企隔籬，你講出嚟都非常之有面噶啦。係啦，都屬於成個碧桂園嘅一個好似係標杆咯，係嘛？冇錯，好。咁我哋其實一定要睇嘅咧，就係隔籬呢個觀山海啊，好近啊，100米嘅啫嘛，行過去就可以到啦，非常之近距離嘅。好啦，我哋講咗咁多，即時睇樓，等陣見。冷暖那可休，回頭多少個秋，尋遍了卻偏失去。未盼卻在手，我得到沒有，沒法解釋得失錯漏。剛剛聽到望到便更改，不知哪裏追究。一生何求，常判決放棄與擁有。耗盡我這一生，捉不到已跑開。一生何求，迷惘裏永遠看不透。沒料到我所失的，竟然是我的所有。好。咁我哋而家就同鳳姐嚟到呢個單位呢度啦，呢個花園入邊啊，哇！呢個花園即係呢個係買一送二其中嘅一啦。
係啊，咁呢個花園其實目測嗰一個面積咧，差唔多都要100成百方噶啦，係啊，成百方噶啦。佢個花園要點用啊？點用啊？你去放住小朋友喺呢度打波都得啦，打羽毛球啊，完全 OK 喎。然之後咧，個業主之前咧係有整過嘅，整咗一個類似一個搖椅喺呢度，同時咧都要整咗呢啲花圃啊，種咗啲花草喺呢度，哇！即係識享受啊！呢個業主，哇！你睇呢個秋千都幾愜意嘅喎，下晝好似依家咁，太陽唔過嚟嗰陣時咧，就可以喺度嘆下，係嘛？攞支嗰個奶茶啊、檸檬茶喺度。咁你呢個單位其實講真就係，因為你用嘅錢咧，就等於用少少嘅錢去買到一個同別墅就係嗰啲獨立屋一樣嘅感覺嘅一個單位。平層嘅價錢，即係你平房嘅價錢，住翻呢個別墅嘅 feel，係咪好正咧？有花園，有地下室。如果有中意呢啲大私家花園嘅港人朋友，咁要好好咁睇下呢張片啦。咁如果係呢個花園俾阿鳳姐，其實阿鳳姐都好中意呢啲大花園嘅 feel 嘅，因為點樣設計啊？我好勤力噶，我中意種菜噶，中意種花噶，好似佢依家都已經業主啊留咗有呢啲花池噶啦，係嘛？如果係我咧，話呢度種一排蒜頭又好，蔥又好，嗱呢邊咧就種翻一排嗰啲番茄啊，係嘛？咁你自己紅嘅又好，黃色嗰種都得，哇一排過嚟。再呢邊咧，我哋再種翻一排嗰啲茄瓜啊，嗱依家就到種翻呢啲咩啊？豆角、黃瓜嘅時候啦，呢個啱好佢呢度啦，有啲柵欄喺呢個位置啦，你啲豆角又好，黃瓜又好，黐埋上去掉，有果嗰陣時掉落嚟，係咪好靚啊？講到我都肚餓。哇！就係轉翻一片過嚟，你想種翻啲咩啊？阿 Sam 平時中意食咩餸啊？我中意食雞蛋喎。係啦，中意食雞蛋又有啦。呢個位置咁大，養翻2隻雞仔係咪可以咧？嗱，如果有中意港人朋友中意養雞嘅，阿鳳姐私人贈送2隻雞仔俾你啊！未話頭先阿鳳姐講完之後咧，都已經打停晒4菜一湯啦。係啦，仲有肉噶咯喎，雞仔一養大係嘛，係咪又有得食啦？嗱，呢一排種過嚟，仲可以種翻啲花草啦，係嘛？如果中意嗰個嘅呢個位置，瓜果蔬菜有啦，就係種翻啲花啊嗰啲喺度欣賞下，係咪好正咧？係啊，咁其實呢個花園用處好多啦，唔單單話呢啲種花草啦，或者小朋友喺呢度玩都得啦，或者你有時候家庭聚會嗰陣時咧，呢邊可以做翻一個 BBQ 啦，BBQ 露天燒烤，哇，係咪好正咧？一到節假日啦，嗱，好快就5·1啦，係嘛？5·1又好，你中秋節又好，11又好，呢個位置都係你呢啲 friend 啊、啲親戚啊過嚟聚埋一齊嗰種，就係呢度又有面喎，哇，係真係啊！啊呢個位置仲有喎，唔止呢邊喎。呢個位置咧，哇，相當於一個好長嘅一個露台啦。平時都唔係經常用嗰啲嘢咧，嘰哩呱啦嘅咧，就可以收納落嚟呢邊咯。睇得出嚟個業主咧，中意做啲種啲花頭啊，有啲花盆啊，去擺喺呢度。仲有就係啦，如果有中意養寵物嘅，嗱啲狗又好，貓又好，呢個位置可以起一間屋俾佢，或者係平時佢喺度玩啊。放翻啲嘢喺度係咪 OK 咧？啱先講嘅養翻啲雞仔嗱，呢個整翻2個雞籠放喺呢個位置，又唔會話好臭啊！你屋入邊係嘛？呢個位置就至啱啦。阿鳳姐一定係持家有道啊！真係真係好中意呢個大花園咯。好，咁我哋睇完花園，幾時入到呢邊入邊去睇翻？仲有個抽。呢個係業主買嘅嗰個搖椅嚟，但係佢可能唔用咗，因為有嗰個仲勁過呢個啦，係嘛？小心啲喎，有啲蟲喎。冇。好啦，咁我哋翻嚟睇翻到佢呢套房先。其實買1送2，其實你買嘅喺呢度，出邊呢個係送嘅喎。啊，呢度先係你睇出錢嘅地方吓。哇，其實佢業主呢度係入門口啦，保養得好好喎，呢個單位真係。都係好新淨啊，唔會話好似即係好舊啦、好花嗰種啦。就牆面咧，到時你油翻少少就得噶啦。都係有啲少少花痕啦。因為時間都有咁耐啊嘛。咁你買完之後咧，始終都要油翻個牆面噶啦。係啦，廳咧係要油翻去咯，因為你1樓啊嘛，用嘅時間佢嚟咗會有少少嘅。
仲咁我哋有從最開始去講啦。咁 OK，呢度咧先係我哋正定嘅入庫門，入庫大門啦。同時咧，我哋出嚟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呢一座單位嘅一個呢間大廳嘅入庫大堂啦。咁隔離係我哋嘅信箱啦，就係如果香港朋友都好熟悉嘅，如果係喺香港住啊，可能都中意用呢啲信箱嘅。但係喺大陸呢邊咧，基本上唔用呢啲信箱噶啦。係啊，依家一般都有咩快遞又好，咩都好，都係有專門嗰啲快遞店啊嘛，或者喺便利店入邊嘛，比較安全咯。冇錯啦。但係都係有翻呢啲嘢嘅，基本上。我哋講翻呢度，其實咧佢都係算翻，即係雖然係一樓啦，但係佢隱私都係特別好咯。啱先我哋講到嘅係甩根喺嗰邊啊嘛，咁佢行過嚟，其他要喺樓上嗰啲人都唔會行翻呢個位嘅。冇錯啦。係都算翻係獨門獨火嘅。咁呢個門咧就係發展商交付標準啦。係原始嘅咯，機械鎖可以嘅換翻個但係咧，靚啲業主嘅。係做咗呢個紗窗門嘅。咁平時你去想通風啊，想呼吸就新鮮空氣啦，去閂埋佢，咁打開呢個出邊嗰道門啦，閂埋個紗窗門啦，都非常之通風嘅。係啦，好，我哋繼續入嚟睇下。嗱，呢度入嚟到呢廳啦，邊咧就係我哋嘅廳啊。佢都係好四四正正咯，長方形嘅一個廳咯。餐廳啊，同埋客廳位置係連埋一齊噶嘛。係咯，仲有佢就係呢個開間，佢兩個廳嘅開間係一樣嘅。哇，係嘛？都餐廳同埋嗰個都係一樣闊嘅，所以咧其實佢做咗成3個廳咁啦。嗱，麻雀台擺一張啦，嗱呢度係餐廳位啦，嗰邊係客廳啦。其實嚟講，俾佢利用成3個廳喎。個業主自己買翻啲嘅家私家電咧，都係比較特襯呢個單位嘅入邊嘅一個質素情況。自己比較中意嘅一種風格咯，就係咯。嗱，如果有中意呢款嘅，呢個就啱啦，現成嘅唔使買啦。咁呢個單位係一個3房3房2廳，2廳1廁嘅單位。係。咁我哋先睇完呢個客廳、餐廳咧，就其實嚟講，你去都係比較普通噶啦，就冇話有咩特別嗰啲咯。然之後呢啲家私又好，然之後前邊呢啲梳化呢啲又好，如果你覺得唔中意你自己個 feel 嘅話，你就完全都換翻佢，因為套樓真係好靚啊！值得你自己抌翻啲錢落去重新翻新一下，即係做翻自己中意嗰種 feel 咯。質量咧，佢個梳化其實係完全冇問題嘅，實木嘅。阿鳳已經搖過啦，搖唔喐啊，所以呢個質素唔使擔心吓。OK，咁我哋繼續睇翻呢邊係餐廳、基本上都唔使整佢啦。然之後呢邊係廚房。我哋先睇呢邊啊，先睇呢邊。啱先種咗咁多瓜果蔬菜喺邊度整啊？呢度。佢哋做咗呢啲分咗左右兩邊嘅廚房嘅，咁呢邊係水火已經分開咗噶啦。呢邊係煮食爐啊嘛，抽油煙機啊嘛，包埋上面呢邊嘅。其實嚟講呢個業主保養咧係比較好嘅，因為呢個業主咧應該都冇點煮食，間中翻嚟住，所以話咧冇咩油漬嘅，好少點煮食咯，好少翻嚟煮食。係咯，間中翻嚟度假。然之後呢邊係我哋嘅星盤啦，然之後上面有啲儲物空間啦，然之後呢邊係一個可以牌子嘅雪櫃，但係因為呢個雪櫃都有啲時間耐咗少少。呢個就有少少舊啦。有少少舊，如果覺得唔啱。凹位都有咁闊，其實。凹位有咁闊啊！到時候你去買翻一部新開門都得。新嘅一個雪櫃都 OK 嘅。然之後咧，其實嚟講呢個位置佢自己改嘅，因為佢係本身呢個位置係一個推納門嘅，但係佢拆咗佢，做翻一個凹位咁樣，仲包埋呢啲邊啊，係貼咗瓷磚嘅，上咗瓷磚嘅。係啦，咁樣佢嘅光線又好啦咯。光線啊，呢啲空間啊，又闊翻好多咯。佢專登推咗出嚟做咗呢個，出邊有個呢個叫做咩？佢做咗風窗噶啦，呢邊都有推拉門，同埋連埋嗰個，哇！呢度仲有個露台喎。係啊，我頭先睇到呢度有個露台啊嘛。我都未覺喎。呢個打開嚟啊，有鎖匙啊嘛。等等啊，小心喎！呢個業主嘅嗰個 BBQ 嘅爐仔喎。已經幫你準備好啦。呢個送嘅，哇！呢個位置嗱，呢邊出嚟咧就係我哋又有一個非常之長嘅一個大嘅露台啦。如果有中意養呢個位置咧，做翻個魚池啊，風景池啊，係咪好靚咧？佢種咗一棵好大嘅一個盆栽喺呢度。你因為佢呢度啱好佢有少少下沉式噶嘛，所以咧呢個位置做翻嘅嗰啲魚池咧，養翻啲魚，如果有呢方面中意嘅都 OK 嘅，即係利用空間好多喎。呢啲全部都已經係做到呢啲蚊網噶啦。其實呢個單位使用嘅空間非常之多咯。嗱，我哋再嚟到先冇睇房先，我哋睇翻佢第2個免費嘅地方，送嘅地方好唔好？定係睇房先啊？都得，其實睇房睇下面都一樣嘅。
哦，不如先睇房啦，先睇房，我 OK 哋一陣間先睇呢個，最後好面先啦好啦，留翻啲俾大家神秘感係嘛？係啊，最後面先睇神秘感。我哋先睇 OK，OK 房間嘅一個情況。咁入邊呢邊係有間房，呢邊係有兩間房同埋一個廁所。係啦，我哋先睇翻三房嘛。睇翻呢邊嘅，我哋出嚟先睇翻嗰邊。呢邊係先嘅係一個廁所位。咁廁所位呢邊咧，成個空間都係夠用嘅，但係佢冇做一個好大啊乾濕分離。都有成冇做乾濕分離，睇睇。6個幾方如果你想做嘅咧，而家鳳姐企喺呢個位置咧，都完全可以做出呢一個乾濕分離嘅區間。係啊，做翻嗰啲弧形嗰種啊。冇錯啦，係咯冇錯啦。然之後呢邊係坐廁位啦，坐廁位咧都係呢個坐廁都係雖然比較新淨嘅。可以用，水壓都唔錯。大家嚟睇下呢個鏡櫃，呢個死水台。哇！呢個貴喎，你成米有冇啊？咁呢個就做得有啲似類似我哋住翻嗰啲酒店嘅一個格式嘅，同時咧呢個鏡櫃都非常之大，有個明窗紗窗，佢全屋都做到紗窗。冇錯啦，成個嗰個廁所位咧都有空間夠用嘅。係啦，冇錯，就自己做翻個托門啦。好靚仔。睇翻第一間房。第一間房，咁呢間房咧佢係冇住人嘅，佢呢間房咧都係擺翻一啲噼里啪啦嘅嘢比較多啲咯。水免費贈送5桶。免費贈送5桶啊！又慳翻一筆數啊！哇，仲有張台喎，仲有張麻將台。我中意打麻將。呢個業主係真係中意打麻將啦，有2張麻將台喎。然之後呢啲有啲係應該係嗰陣時做過啲 BBQ 燒烤嘅嗰啲嘢啊，擺喺呢度啦。呢個係乳膠枕。乳膠枕啊，呢個架仔啊，全部都係用嚟。呢啲可能就唔使嘅話就掉咗佢咯，或者你用翻放喺個花園嗰度。睇你點收。係咯。整一下，因為睇得出嚟佢呢個單位上面都係做到呢吊頂嘅，成個做得係非常之靚。同時佢牆面咧都冇咩甩皮甩骨嘅地方，裝埋冷氣，但係呢部冷氣就可能唔夠多少少啊。睇下需唔需要換咗佢？佢咁樣整嘅話，呢條水喉咧拉得咁長咧，就有啲難睇啲咯。睇下你點樣去設計，不過其實佢當時應該吊高啲嘅，吊高啲喺上面行過嚟就好睇啲。係咯，走翻上邊咯。咁到陣時自己再重新設計一下就 OK 噶啦。咁我哋繼續嚟睇翻第二間房咧，第二間房嗰度都係擺咗好多站啊，都係結結誇誇嘅嘢。佢嘅車嘅輪胎都擺喺呢度。呢個業主嘅愛好同我哋咧，可能都有少少嗰個有少少差別啊。但係呢間房係夠大嘅，夠大嘅，因為佢識嘅嘢比較多啫，所以佢就佔咗佢啲空間。其實呢個位置咧，你擺翻米半嘅床，嗱床頭靠翻呢邊咯，係嘛？因為嗰度有個凹位嘅。我哋可以入嚟睇下個凹位咧，擺翻個60深度嘅一個衣櫃，完全冇問題。做翻到頂佢啦，因為佢咁擺其實唔係咁好睇係嘛？做到頂啦。咁呢間業主嘅單位咧，其實嚟講，客廳區域嗰邊係冇問題嘅。但係到咗呢個房間入邊咧，因為佢唔需要用到咁多房間瞓覺住，咁所以2間房咧可能入邊嘅雜物比較多啲咯。你如果覺得話呢啲嘢比較亂啊，比較唔需要用到嘅，冚唪唥清出去。清出去，自己再搞翻，就非常之靚仔。床屋做翻啲定制咯，就好高卡士噶啦。如果做翻床屋嘅嗰個定制咯。咁我哋繼續睇，我哋過去咧就係去到我哋嘅個主人房啦。係啦，第3間房。第3間房，主人房。主人房咧，佢都係啲嘢已經基本上都清走晒噶啦。冇錯。嗰張床咧，佢係1.8嘅，1.8兩邊咧，佢本身都係有床頭櫃噶啦。咁你呢個位置做翻呢個床頭櫃噶？呢度呢個位置做翻衣櫃定係前邊嗰個位置咧？前邊嗰個位置都得。嗰邊可以做，呢邊都可以做。兩邊都可以做翻啲。其實佢呢間房咧係最大嘅，空間都係最夠用嘅。同時咧，呢間房咧係可以直接睇到我哋嘅花園嘅一個情況。其實呢張床咧褪過去，同個飄台嗰度冚埋一齊，張床肯定到陣時換翻噶啦。可能呢種款式好少人中意呢種 feel 噶啦。睇得出嚟平常時擺翻嗰度，呢度做翻個大衣櫃。睇得出嚟平常時個業主係住翻呢間房多啲噶啦。呢間房嘅冷氣咧好啲係嘛？好啲噶啦，高卡士啲噶啦。係啦，自己住嘛，肯定有嗰個啦。就得呢間房有窗簾，其他嘅冇裝，可能都係平時可能1-2個人住嘅咯。咁我哋到咗最靚仔嘅地方啦。嗱，就啱先講嘅第2贈送地下室，最神秘嘅地方，我哋去睇睇。咁其實呢個位置咧，佢本身如果呢個係冇拆開冇封咗呢個咧，呢一塊咧，區域係喺呢個單位出邊嘅。其實佢當時呢個廚房咧，如果係我嘅話，我呢嚿嘢唔要啦。其實通出嚟，
顯得會更加大啦，係啊係嘛？因為你呢個位置仲有喎，呢個仲有一個凹位喎，轉角喎，咁可以做翻少少嘅個灶台喺個方位，你都可以擺翻啲好似佢呢嚿微波爐又好，電飯煲又好，放翻呢邊都 OK 嘅。咁改咗之後咧，就呢個地下室咧，我係直喺個屋企入邊去直通呢個地下室啦。同時咧，私家嘅嚟嘅嚇，同時咧呢個地下室咧，佢呢個門佢都已經改咗咯。你睇下，呢個係業主自己整嘅。係咯，呢個自己整嘅，唔係話嗰啲原本就係發展商嘅。佢都做咗成一嚿嘅玻璃，同時咧呢個樓梯間啊，或者係都有咁闊嘅，做得非常之。嗱，呢度就到我哋最想睇嘅地方啦。嗱，地下室，但係地下室嘅牆面呢度都有凹位，都可以，如果需要嘅話都利用翻。地下室咧，因為佢呢下邊咧佢係冇窗口嘅，所以會有少少即係比較潮濕啲咯。冇錯啦，所以啲牆面全部要翻新下嘅。睇下呢個牆面啊，因為如果你嘅地下室咧冇通風咧，冇清除嗰啲濕氣嘅話咧，咁呢個牆面就一定會咁樣嘅情況出現㗎啦。咁你如果要使用翻呢個地下室咧，你一定要做翻呢個清風系統啊，或者新風系統係啦。新風系統，同時咧要做翻嗰啲除濕嘅，擺翻一部除濕機喺呢度。除咗呢個濕氣，然之後你嘅牆面咧，你首先再油翻一下，或者做翻靚啲，用翻靚啲嗰啲漆咯，或者係灰藻泥咯。如果你用翻，因為呢個地方先。睇下個鏡頭，成白方㗎，同上邊一樣大㗎。咁其實呢個地下室咧，你要點樣？阿聲，你睇下，你想點啊？你想喺呢個位置做翻諗法好多咯。嗱，嗰個凹位咧，你去完全做翻一個紅酒或者自己中意飲酒嘅，去做翻一個地下酒櫃。做翻一個酒櫃呢個位置。即係好多別墅佢哋就係咁嘅喎，酒櫃酒室即係有錢人就係做酒櫃啦，或者你中意飲茶可以做翻一個茶室啦，都得嘅。仲有你平時嗰啲收藏嗰啲物品啦，係嘛？類似我咧中意打台球啦，你完全可以擺喺呢個位置，擺一張大嘅一啲台球台喺呢度都得嘅，或者你要做翻嗰啲 KTV 啊，喺呢度 K 歌啊。呢個較正喎，佢唔會話影響樓上樓下喎，即係冇咁多噪音啊嘛。你又話其實頭先講嘅 K 歌啦，打台球啦，打嗰啲乒乓球啦，呢啲都得可以擺喺下面。嗰啲運動嘅或者你中意健身啊，嗰啲跑步機啊，都可以擺喺下面嘅。係喎，做翻個 KTV 嗱，呢度擺翻個投影儀啦，一排梳化嗰個位又可以做翻好似佢哋嗰啲點歌嗰個位置，冇錯，幾正喎！其實呢個頂咧係業主已經幫我哋做好咗噶啦，包埋呢啲燈啊、鋁扣板係嘛？鋁扣板同埋呢個燈啊嗰啲已經裝好咗啦。你需要做嘅咧就係由翻個牆面。再可能隔開一下，睇下點樣設計。呢一部分係做咩嘅？呢一部分做 KTV 啊，呢一部分做健身房啊，呢一部分做嗰啲茶室啊，或者係酒櫃，揾擺翻嗰啲酒嘅地方。你隔開嚟設計一下，呢個地下室就非常之襟用啦。係啦，你做球室啦，做 KTV 啦，做你啱先講嘅，你唔理係桌球定係呢個乒乓波都完全 OK 嘅。咁入邊咧做翻一個大嗰啲定製櫃，擺放翻呢啲酒啊，或者係私藏嗰啲，即係你中意嗰啲字畫啊嗰啲嘢收翻入去。個設計空間咧就睇自己個人啦，個人喜好啦，因為個人有個人嘅中意嘅唔同嘅嘢啦。你就話你想使用翻呢個地下室咧，就睇你咁自己嘅呢個位置 idea 啦。擺翻嗰個跑步機，運動健身係嘛？哦，係啊，呢個位置係嘛？佢都幾好喎。佢而家整嘅咧，呢個地下室係比我之前有影過一套，但係嗰套咧就地下室冇隔開嚟嘅，因為佢隔咗呢個鋁扣板咧，因為成個高度係比較高嘅，我隔咗鋁扣板之後，應該都有2.8米咁上下嘛？有高度有，所以完全冇問題咯。冇問題，呢個羽毛球都冇咩問題。呢個地下室咧係做得比較靚仔嘅，一定要重新執一執。你依家見到咧，佢試用就冇咁好啦，但係你要利用翻佢，全屋去分一翻佢，就正啦。講翻其實呢間單位真係性價比高嘅。係啦，呢個唔可以打啊！呢個承重牆嚟喎。係咯，因為地下室啊嘛，最好都冇喐佢。承重牆可能打唔到喎。呢度做翻一排嘅櫃。有啲靚嘅字畫擺翻喺上邊。其實呢個單位如果係有啲香港朋友買完之後咧，可以自己設計翻 DIY 嗰啲嘢，設計完之後咧就非常之靚。因為我哋之前有睇過一啲業主等咗好多錢過嚟整㗎，整完之後咧呢間單位就住得非常之舒服，又有花園啦，又有地下室啦，同時咧呢個空間非常之夠用。一定要花少少心思去設計佢。咁我哋翻去上邊
花園，介紹下呢個單位嘅基本情況，同埋而家嘅業主嘅售價係幾多？咁呢層樓咧，基本上業主咧以前係喺疫情之前買翻嚟嘅，嗰陣時買翻嚟都要去到差唔多100-5萬喎， 100-5萬左右買翻嚟啦。咁加埋嗰啲嘢，棘棘啦嗰啲嘢就真係有100-5萬喎。咁而家業主咧，即係買完之後咧就冇點翻嚟住到，咁而家業主咧要攞出嚟沽咗佢，咁所以話佢都蝕本非常之肉赤嘅。咁而家呢個單位咧都係紅本在手，即時去交易嘅，係啦，都冇拖冇欠噶啦。咁講翻呢個係97個方，3房1廁，但係咧送嘅面積非常之多。你使錢嘅地方係90幾個方啫，但係你用翻嘅話，哇，成翻咗2倍。差唔多嘅計翻呢個花園100啦，300方噶啦，咁上下。花園100啦，下面地下室100啦，加埋呢室內呢啲嘢，加埋起身差唔多300個方嘅使用面積，哇，真係上力高達300%，幾錢？300方嘅樓幾錢啦？89萬。哇，計下先，個單價幾錢啊？哇，89，我哋89萬除以300個方，唔到3000蚊喎。朋友們有冇心喐喐咧？都幾好嘅。唔到3000蚊，你唔到3000蚊就買翻嘅呢個樓，佢住翻嗰個 feel 咧係別墅喎。喺呢邊你買套別墅幾錢啊？要住翻呢啲感覺嘅。最平嘅都要百幾萬啊！100幾萬都算好平嘅喎。6萬左右。如果你要有呢啲好似有邊頭位啊，又有咁大嘅私家花園嘅，佢買個起碼都300-400萬。6萬嘅個花園冇咁大喎，佢只係得翻。所以話你有翻呢啲咁大嘅一個私家花園，又係呢啲邊位嘅，相當於你要去買翻嗰啲獨棟嘅，即係可以享受到依家呢啲 feel 咯。有呢啲 feel 先有。嗰啲價錢又貴咯喎。嗰啲成400幾500幾萬啊。係啦，所以係咪好抵咧？有冇中意咧？咁除呢個單位講翻，除咗呢個樓價之外咧，有其他少少費用嘅，就係1個%嘅契稅啦，同埋再加埋我哋起家少少嘅佣金啦，就可以搞掂佢啦。同時咧，頭先業主有冇講過去銀行上會嘅問題咧？OK 啊，都可以，冇問題嘅。咁銀行上會嘅咧。呢個層樓咧，基本上如果貸款咧，可能大概係差唔多60到70左右啦，剩低嗰啲全部都係首期啦。就係話你減除70萬左右咁上下啦，咁8970萬係嘛貸款？19萬左右嘅首期啦，差唔多。好咯，我計下佢個月供係嘛，退款退翻整數啦，70萬。因為個面積大啊嘛，呢個咁多空間，咁可能銀行嗰邊評估會高啲嘅。不過即係可以退翻多啲係嘛？呢個最終都要睇翻銀行嗰邊嘅評估咩情況。如果我哋粉佢真係唔想咁多錢攞出嚟一炮過嘅話咧，想揾翻銀行上會咧，你手頭上資金可能首期要俾到差唔多係最少都要攞出20萬咁上下嘅。但係咧，如果你評估價銀行嗰邊評唔到咁多，但借唔到咁多錢出嚟咧，你可能首期要提高少少啊。呢個需要大家理解一下。假如你即係俾翻即係19萬，差唔多20萬咁啦，咁我哋退款就退個整數啦，70萬啦，70萬佢個月供。唔到3000蚊喎，唔到3000蚊可以住翻別墅嘅 feel， 正啊，2900幾，即係唔到3000蚊。快啲落訂啦，阿鳳姐。係啦，如果有太啱啊，依家就聯繫阿鳳啦，唔好等啦，係嘛？我哋視頻上方咧有二維碼嘅，可以聯絡阿鳳或者聯繫阿聲都得嘅。然之後呢邊咧，呢層樓係啱先出嚟，所以話咧我哋即程就過嚟影翻啦，因為之前好虛揭啊！成個碧桂園嚟講，阿聲有幾套咧？呢啲單位多就比較多，但係業主願意攞出嚟賣嘅咧，就真係得翻呢一套，係嘛？其實都唔算多，我哋因為都有成個小區，即係觀山海呢邊了解過，佢成個小區可能加埋就得30套咁上下嘅啫。30套啦，因為30套咁你依家放出嚟賣嘅，依家就得呢一套。冇錯啦，因為之前我哋有影過一套，但係嗰套已經賣咗。一放出嚟就賣咗啊！好快嘅，好搶手啊！真係手快有手慢冇啊，冇錯過啊！好啦，再講翻。頭先我哋開頭都講啦，呢個屋苑咧係我哋1期嘅屋苑啦，都係比較老嘅小區，咁可以保養得更好，同時咁新淨嘅單位咧都非常之少嘅，同時咧呢個性價比要高啦，同時我哋呢個屋苑咧離我哋嘅沙灘啊，去我哋海邊游水啊都非常之方便，再一個咧去我哋坐我哋嘅京橋巴士1期交通中心行過去都非常之方便，可以享受埋我哋實領用灘呢邊嘅沙灘啊、海邊同埋交通。商業配套咧，我哋頭先都講啦，呢邊係有我哋嘅喺我哋酒店
下面係有嗰個成一排嘅雙宜街，豐城雙宜街嗰一塊有嗰啲海鮮檔啊，或者一啲飲早茶啊、食早餐嘅地方，同時有啲便利超市，同時我哋嘅一期嗰邊都有個匯多多超市嘅，咁嗰邊超市入邊咧日常所需用品都可以買到。同時你如果係嗰邊滿足唔到大家需求，想去到銀府市場咧，都非常之近距離可以去到銀府市場，揸電機都得，行路都得，都方便嘅。所以話咧，成個石嶺坑住得嚟講咧，呢個小區又舒服又方便，即係全部都相當於佢喺一出門口所有嘅呢啲衣食住行，全部都已經可以享受到啦，係啦，玩游水都可以啦，沙灘係啦，嗰啲親戚朋友過嚟，即係帶住佢話呢個門口一出去就係喎。呢度佢可以直接開個門㗎，有門口啊，門仔你去類似有啲業主咁樣買一部嗰啲少少嘅電機仔啊，擺喺停喺度就得咯，然之後揸住去海邊，游完水要揸翻嚟，沖個涼，好方便咯，又唔使話去喺出邊換衫啊咩咁麻煩啦，諗一諗都正喎，真係好正啊！呢個價錢買翻呢啲 feel，冇錯啦，咁我哋就唔多講咁多啦，因為如果真係需要嚟睇翻呢層樓，就係盡快，千祈唔好錯過啦！行過路過冇錯過呢個村就冇呢個店噶啦。因為全城咧，鳳姐都非常之激動啊！因為佢睇到呢個單位真係非常之想推薦俾大家嘅。OK，如果有需要嘅，可以直接攞起你嘅手機打電話俾鳳姐。係啦，即時聯絡啦，冇錯過嚇。咁我哋呢個單位就分享到呢度啦。冇錯。咁我哋今集視頻就介紹完啦，咁就下集視頻再見啦，拜拜。拜拜。